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兩餸一湯三個食譜嘅。首先，我呢度準備咗兩個嘅合掌瓜啦。合掌瓜呢，佢就有一個非常之勁嘅功效啦，就係利尿排蠟啦。利尿呢，通常好多朋友仔都知道係咩啦。咁排蠟又係乜東東呢？顧名思義啦，排蠟咧就係將我哋身體吸收咗過多嘅蠟咧排出體外嘅。蠟又係邊度嚟嘅咧？咁蠟通常咧就係一啲比較濃味嘅食物啦，簡單啲講就係比較鹹嘅食物度嚟噶啦。咁如果我哋吸收咗過多嘅蠟咧，咁身體嘅保護機制咧就會刺激我哋飲更多嘅水啦，同埋咧令到個腎臟保留更多嘅水分啦。好可能令到我哋有水腫啦，如果係嚴重嘅話，就可能會影響心血管嘅功能啦，同埋腎臟嘅功能啦。合掌瓜嘅功效咧，就可以令到啲蠟可以跟隨我哋嘅尿液啦，去排出我哋嘅體外嘅，咁就可以起到保護我哋嘅腎臟啦，同埋心血管功能嘅效果啦。而家我就已經將去咗核嘅合掌瓜切到一嚿嚿啦，跟住就將佢擺落個壓力煲度備用啦。係啊，今日我用壓力煲嚟煲湯，因為放工遲咗。跟住呢度呢，我準備咗一條可以幫我哋保護視力嘅紅蘿蔔啦。因為呢，紅蘿蔔佢含有好豐富嘅胡蘿蔔素啦，而胡蘿蔔素呢就可以幫我哋修復我哋眼睛嘅感光細胞嘅。尤其是係我哋呢啲成日對住電腦嘅人士啦，咁食多啲紅蘿蔔呢，對眼睛係有好處噶。我就將啲紅蘿蔔切成一嚿嚿啦，跟住擺埋落個湯煲度啦。跟住咧，呢度我就準備咗一啲滋陰補肺止咳嘅沙參啦。咁我會用到佢50個 gram 嘅。呢一個係海玉竹啦，咁佢有補氣健脾補腎嘅功效嘅。咁樣佢同合掌瓜嘅功效就可以相輔相成啦。我會用到50個 gram 啦。我準備咗30 gram 可以幫我哋對抗衰老、改善失眠嘅紅腰豆。呢度仲有啲止咳潤肺嘅南北杏啦，我會大概用到10個 gram 左右嘅。眉豆啦，我會大概用到30個 gram 左右嘅。80個 gram 嘅腰果啦。將以上所有嘅材料咧都倒落個盤度，清洗乾淨佢啊。通常呢一啲煲湯嘅乾貨啦，我都會將佢清洗3-4次嘅。咦，爭啲漏咗呢兩粒養肝安神嘅蜜棗添。好，全部擺晒落嚟啦，咁就開始將佢清洗乾淨啦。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乾貨啦，喺製作嘅過程咧，難免會有啲沙石啊、塵啊黐咗喺上面，所以我通常都會清洗3-4次嘅。將清洗乾淨咗嘅材料咧，全部都擺晒落個煲度啦。所以我成日都話煲湯其實真係最容易嘅，因為將所有材料抌晒落去煲咁就 OK 啦。煲湯最難嘅就係點樣去搭配相輔相成嘅食材。只要啲食材搭配得好，咁個湯嘅效果自不然就會好啦。開着咗個大火啦，將所有嘅材料煲滾佢，需時大概係10分鐘左右嘅。而家個湯咧就已經滾起咗啦，咁我會收翻個細火，由佢煲10分鐘。咁快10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，咁我會熄咗個火佢啦，由佢自然降壓，大概10分鐘左右啦。降壓完成咗之後咧，就打開啲湯睇下佢先。睇到啲湯係有啲清嘅，咁我開翻個最大火啦，跟住由佢打開蓋，咁就再將佢煲10分鐘啦。呢個動作咧就可以令到啲湯煲到好濃郁噶啦。個湯已經煲好咗啦，等我試下味道先。我而家咧係冇落任何嘅調味料噶，啖湯飲落咧係好鮮甜、好濃郁嘅，同埋飲落去咧個人係好舒服嘅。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湯啊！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咧，我已經 list 咗喺個熒光幕度噶啦，咁各位可以將佢 cap 咗圖落嚟啦，方便準備材料噶喎。跟住落嚟咧，我會分享今晚嘅第2個食譜啦。開咗個中大火，將大概2湯羹嘅橄欖油燒熱佢。準備一個洋蔥，我今次咧淨係會用半個。將洋蔥切成一條條嘅幼條，
洋葱佢有降血糖、降膽固醇嘅功效啦，經常食用咧可以保持血管通暢啦，同埋咧有效預防動脈硬化添㗎。轉返用細火，將洋葱倒落個鑊度炒下佢。我想要將啲洋葱炒到去腍腍地嘅，需時大概5分鐘左右啦。準備一啲薯仔，我呢度大概用咗200g 左右嘅薯仔。將薯仔切成片，我習慣會切到0.5cm 左右一片嘅。將薯仔倒埋落個鑊度，較個中火，將薯仔煎腍佢，大概需要8至10分鐘左右嘅。另外，我呢度仲準備咗4個雞蛋啦，咁我會將佢打咗落個大碗度先啦。至於調味方面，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啦，同埋1/4茶匙嘅鹽嚟幫雞蛋調味嘅。呢度呢，我仲準備咗大概100個g 左右嘅罐頭吞拿魚啦。咁吞拿魚佢所含嘅脂肪同埋熱量呢，都係非常之低嘅，對於需要減肥嘅人士嚟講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隔離啲洋葱同薯仔都煮到好香啊！我會用1/4茶匙嘅鹽啦，1/2茶匙嘅糖啦嚟做返個調味嘅。呢個時候我會轉返用個大火啦，將洋葱同埋薯仔炒到去金黃色嘅。跟住將啲薯仔同埋洋葱滗起佢，擺落啲蛋漿度撈勻佢啦。重新起鑊，燒熱咗啲油之後，將蛋漿倒落嚟。keep 住用中火煎到蛋嘅一面金黃色嘅。而家見到個蛋餅已經開始成型啦，我會用2個碟嚟幫手反轉個蛋餅佢嘅，咁樣呢就可以降低失手嘅機率啦。好香啊！煎蛋嘅香味真係好誘人啊！睇下，咁樣就可以完美地將個蛋餅反轉佢啦。我會用同樣嘅方法將蛋嘅另一邊都煎到去金黃色啦。咁大概需時呢就2-3分鐘左右啦。話咁快，個蛋餅已經煎好咗啦。煎到香噴噴嘅雞蛋，加埋又粉又綿嘅薯仔，口感真係非常之特別㗎。一啖咬落去，香噴噴、軟綿綿，仲有洋葱絲絲嘅甜味添。呢個蛋餅無論係做餸又或者係做主食，都可以令人滿心滿足㗎。呢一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呢，我都已經 list 咗喺熒光幕上面啦。咁各位呢，可以 cap 咗圖佢啦，方便準備食材嘅。跟住落嚟，我會分享今晚嘅第3個餸啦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10隻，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雞翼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先將2隻雞蛋打咗落啲雞翼度先。跟住呢，我會落2大湯匙嘅麵粉落嚟啦，但係呢，就唔好用粟粉咯。若果冇麵粉嘅話，可以用炸粉都得㗎。咁樣一陣間煮出嚟個雞翼呢，就會好香、好好味㗎啦。至於調味方面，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啦。我會用1/3茶匙嘅鹽啦，1/4茶匙嘅黑椒碎啦，嚟幫雞翼調味嘅。將調味料同雞翼撈勻咗之後，就可以開始煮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咁首先呢，我會將啲雞翼煎咗去先嘅。咁因為係煎嘢啦，所以我會用比較耐熱嘅花生油啦，用個中火將大概2湯匙嘅油燒熱咗佢之後，就將啲雞翼逐隻擺落個鑊度煎啦。擺好咗啲雞翼之後，唔好喐佢，將佢煎大概1分鐘左右，就可以將啲雞翼反轉煎另一邊㗎啦。將所有雞翼都反轉咗之後，我會轉用個最細火啦，冚返個蓋，將啲雞翼焗佢3分鐘嘅。趁啲雞翼煎緊嘅時候，我嚟搞咗個醬汁先。我會用2個茶匙嘅糖啦，3個茶匙嘅番茄醬啦，2個茶匙嘅豉油啦，同埋1個茶匙嘅粟粉嚟搞呢一個醬汁嘅。落好晒所有嘅調味料之後，我就會將佢撈勻咗佢啦。
就好似畫面而家你哋見到咁樣嘅狀態啦。跟住我會加入大概100ml左右嘅清水啦，嚟稀釋個醬汁嘅，等佢一陣煮嘅時候呢，唔會咁容易燶啦。哇！啲雞翼已經煎到好香啦，睇下兩邊都已經變成好靚嘅金黃色啦。呢個時候我會將啲雞翼裝起咗佢先，跟住呢會倒入大概100ml左右嘅清水落個鑊度啦。煎過雞翼嘅油呢就會充滿咗雞翼嘅香味同埋蛋白質啦，所以呢我唔會浪費咗佢㗎。將較好咗嘅醬汁都倒埋落嚟煮滾佢啦。煮個醬汁嘅時候呢，記得一路煮一路攪拌佢啦，咁樣呢啲醬汁就唔使驚會煮燶啦。個醬汁已經開始漸漸煮滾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雞翼擺返落嚟啦，每邊大概煮佢1分鐘左右啦，令啲雞翼可以盡量咁吸收呢一個咁惹味嘅醬汁啦。哇，好香啊！濃濃嘅雞翼加埋雞蛋嘅香味彌漫住我成個廚房啊！淨係聞到呢一個香味，我都已經好肚餓啦。睇下啲雞翼，每一隻都俾酸甜美味又開胃嘅醬汁包住咗。咦，我睇到你都好似好想食咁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照住我嘅菜單嚟煮飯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